屌你老母而家！幾嗌啊？幾多幾嗌啊？佢追你雞喎！咁樣追你㗎嘛？係咪？佢追你雞，追你啊！係啊！知人多，冇撚用啊你！你睇到啊我！報警啊！屌你老母！乜鬼啊個頭！快啲啊！屌你老母！我屌你老母啊而家！嚟啊！你夠咩你？你打我啊！你有型啦！呢度係豐華街近住呢個黃金嗰陣。而家因為11號打咗我啊！而家因為11號，你知唔知打咗我？唔知喎。你睇到喎？你睇到？係啊，豐寧街因為11號。有冇手指指啊？你講？阿龜啊！係佢啊！交做埋你啊！柒頭！光明街因為11號，光明街因為11號，對出麥記車對面，係麥記車對面對出。喂，睇唔到啦！唔緊要啊！交做埋你啊！我講緊廢話。睇到啊你！我真係我有乜指手佢啊傻閪！喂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係到而家到，可能聽朝我再俾你電話。打包喎。OK， 唔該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好。篤死我！唔篤死我！過嚟啊！嚟緊，做咩唔走啊？嚟緊啊！走你做埋你啊，柒頭！打埋啦！你打翻我！佢有型啊嘛要！喂，我冇出聲冇成嘅嘢啤住我，乜嘢冇講過？佢有型啊嘛要！我真係打！有冇仇啊？阿龜啊，你做咩老母？阿龜啊，攞槍！車我！嚟啊！嚟緊你啊！頭！嚟緊你！唔緊要啊，做咩老母有型啊？